今日我哋做一個話劇，總共係有4場。今日呢個時間係5點幾嘅時間，媽媽同埋個孫女就一齊返屋企啦。玲玲，放低書包，過嚟飲杯奶，然後跟住自己玩一陣就好做功課啦。嗱，唔該嫲嫲。嫲嫲，我今日咧老師教我哋唱咗首新歌啊，唱俾你聽啊。好啊，咁你唱俾我聽啊。不要急，不要慌，先要確定下試過，可能情形唔係咁，歹徒蒙騙呃錢啫。哇，玲玲你唱得真係好聽啦。係喎，真係凡事要小心，唔好俾人呃。我做功課先。好啊。鈴鈴鈴鈴鈴鈴鈴。喂，邊個啊？我揾阿發啦，佢借咗我錢，哇，好大筆㗎喎，咁耐都仲未還，呢排仲揾唔到佢，叫佢聽電話。佢借咗錢？佢唔係住喺度㗎喎。哇！真係咁鬼猖狂嘅，騙子要提防。到夜晚9點幾，兩嫲孫都食完飯啦，佢哋就出嚟呢度咯喎。叮當！咦，梗係媽咪返嚟啦！媽咪，你返嚟啦？真係好襯我喎！攞開支啦，攞開支啦！你唔好過嚟住，行開啲啊！唔好整咗我新買嘅手袋。媽咪啊，嗰度老師教我唱首新歌，唱俾你聽啦！好啦，唱。不要急，不要慌，先要確定下試過，可能情形唔係咁，歹徒蒙騙呃錢咋。呃乜鬼錢啊？自己揾錢咪自己使咯。阿清，食啲生果啦，啱啱咧攞啲翻去俾阿發啦。OK， 好啊，好啊。佢都好耐冇同阿玲玲食過飯啦。爸爸返嚟咩？唔使攞書翻嚟。我想唱首歌俾爸爸聽啊！你爸爸好日都唔翻屋企，成日唔係去澳門就去睇波，冇佢咁好氣。奶奶，我呢個手袋靚唔靚先？阿清，你又買手袋？我今個月第一次買啫。玲玲又要交學費啊！玲玲啊，夜啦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拜拜媽媽啦。拜拜，媽媽。拜拜。第2場，呢個係家姐嘅屋企，阿發準備打電話俾家姐啦。鈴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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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鈴。喂，邊位啊？喂？家姐啊，我係阿發啊。係細佬你啊？你又轉咗個電話號碼喎？咩事啊？哎呀，我呢排都好手緊啊，幫幫手啦，家姐。哎呀，細佬，你成日都話手緊，之前都幫你唔少啦。你姐夫近排生意都麻麻地啊！家姐，幫埋我呢次啦。細佬，你成日都咁樣都唔係辦法
㗎喎，你生性啲啦。你仲有頭家要你，阿媽年紀又大啦。係啊，唔好窒頭窒勢啦，家姐，講咁多道理嘅，借定唔借啊？2萬咋，好多咩？加埋都唔少㗎。得啦，我自己諗辦法啦，話時話啦，你千祈唔好再問阿媽攞錢去賭啊！佢近期身體都好差。得啦，唔講啦，收線。細佬，你估我真係唔知咩？收線。細佬，你估我真係唔知咩？你估唔係細佬你？唔緊要，就講講。唉，細佬，你我講唔知咩？逢賭都輸，馬仔、波攬、過大海、麻雀館，輸就多過贏，講極都唔肯改，梗係又借錢去賭啦。唔係啦，即刻打個電話話俾阿媽知。咦？電話唔通，再打。都係唔通喎，咩事呢？第3場，嫲嫲個廳有電話又入嚟揾嫲嫲啦，鈴。喂，邊個啊？媽媽，阿媽，阿發啊！哦，個電話點解又唔同咗嘅？係啊媽，係啊，呢排涼咗喎，你着唔着夠衫啊？仲有啊，你要準時食血壓藥啊媽。得啦，係啊，阿發，你做咩咁耐都冇翻嚟食飯嘅？仲有啊，阿玲玲話好掛住你啊，乜你好夜先係翻屋企咩？冇，最近有啲嘢做緊啫。仲有啊，你要小心啊！而家啲騙徒啊，好多花神嚟呃人㗎。哦。嗰日啊，有個惡人打電話嚟屋企，話我個仔借咗錢喎，又話揾唔到佢，仲話要我幫佢俾錢添啊！呢一啲一定係騙案啦。好彩你阿媽醒目啫，即刻收線，唔好理佢。你都要小心啲啊！係，得啦。阿媽，我咧最近呢個死黨啊，屋企有啲事，就問我借，咁我諗住你幫下手啦，唔係好多啫。佢話想話要2萬蚊，處理下家事喎，有冇啊媽？2萬蚊咁多？阿媽。咁你1萬有冇啊？1萬咧借住先啦，幫朋友啫。1萬？咁5000有冇啊？都好啊，幫住先啦，5000啦，好冇？5000？我同你個家姐商量一下先啦。咁我自己打俾佢揾阿家姐得啦嚇。好，唔講啦，拜拜。第4場，幼稚園，嫲嫲嚟接玲玲放學。老師，我嚟接玲玲放學㗎。哦，嫲嫲，入嚟先啦，趕唔趕時間啊？想話同你傾2句喎。哦，老師，冇問題嘅，唔該晒你。咁嘅，玲玲咧呢幾日靜晒。有啲呆滯，冇咩笑容啊！坐埋一邊又唔同其他同學仔玩，上堂又唔係幾專心啊！我都係想關心下佢，幫下佢。唔知佢喺屋企係咪咁嘅咧？或者有冇其他事令到佢？可能最近佢爸爸媽媽咧有啲嗌霎啦。阿玲玲都好耐冇見佢爸爸啦。咁。嫲嫲，唔使擔心，喺學校我哋會留意住佢噶啦。小朋友係好容易受到家人嘅影響㗎。老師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嫲
如果屋企有啲咩困難，都可以聯絡我哋㗎，可以揾社工幫下手。哦，好啦，多謝你老師。唔使客氣啊，嫲嫲。玲玲，嫲嫲嚟接你啦。哦，玲玲同老師講再見啦，拜拜，曾老師。拜拜，玲玲。拜拜，嫲嫲。拜拜。唔通阿發真係有嘢唔敢同我講，又轉埋個電話添，唔通佢唔俾人揾到佢？咦？嗰日個電話唔通真係追債？唔通真係唔係騙案？咁點算呢？唔忘記咗，會員。我話點算咧？你又要出嚟嗯，啦。好，當我企嗰度啦嚇，好齊晒，1、2、3。